喂，係，哇，咦，做咩試咪咩而家？唔係咩？唔係咁試嘅咩？試咪係要揾盧海鵬試噶嘛？試咪要唱出嚟喎。你放心，我唱硬嘅。想開頭聽你唱咗先㗎。啊，咁啊，即係先係咩啦？打聲招呼先啦。又到逢星期四9點鐘，裝大新聞啊！咁啊，可以出去撳下個窿窿，入翻嚟先至飲咖啡。你唔使 like 嘅咩？都要 like 㗎，你淨係撳啷啷喎今次。係啊，齋啷，齋啷嘅。啊，即係大家一聽就知係 like 嘅啦，唔使。我知，因為 long distance。我唔係㗎。你做咩啫？你今日轉得咁快嘅？好犀利！冇嘅，我哋都會講嘅。嗱，呢個因為我哋真係我都講晒俾大家知啦。因為而家喺呢一個3月5號晚嘅時候咧，我就應該唔喺香港嘅。我可能瞓咗啦。你我都唔係啊。邊咁嘈？你兩個啊？但係就算係都我又咁早瞓係嘛？9點鐘，唔得。 9點鐘瞓，好難瞓得着。你瞓着咗未其實？你試下真係到3月5號，WhatsApp 我睇下我瞓咗未？冇啦，到時我都會喺 chat room 見咁啊！咁啊，睇下大家即係啱乜春咁樣係嘛？咁啊，我應該會嗱，我呢次係先去，即係其實我都係去仙台，因為我先去台灣先。係。仙台收到你，收到你個仙台。啊！首先啊先。係啊，我都去仙台嘅。咁就咁佢都我熟。後台就你熟啲啊，係啊，後台你熟啲，係啊，啱啊。咁啊，咁咪喎 ，Jerry 後台都熟。我熟前台多啲，分唔 desk 係啊係嘛？ ，Jerry 點解都熟咧？因為佢係有後台。呢啲我唔知，我唔清楚。我都唔知喎，你冇話俾我知我後台係邊個？誒，真係。你轉面望下。嗱，呢啲係 ham 區啦，呢啲啊。咩啊？呢啲係 ham 區啊，呢啲啊。好謙虛啊！哇，佢識啊，佢知啦，佢知道啦。佢識講，但係未必聽得明。係啊，係啊，我都聽唔明。我重複多次，我所有嘅鄉下話我都識講，係唔識聽同埋唔識解嘅。係啦，就係咁解係嘛？咁啊，個人喎，可以講下啦。呢一個因為都已經定咗個行程，應該 exactly 係呢一日嘅。即係夜晚當然已經去咗啦，我應該係會喺呢一個嘅喺2個星期前，即係錄影呢個時間好出名嘅咩啊？法鼓山啊！我玩嗰條繩嗰日精彩啊！嗰條繩好正。係啊，但係我哋而家出街呢個又已經2個禮拜後啦嘛。係啊，勾晒㗎啦，已經係勾晒㗎，係嘛？咁啊，會去睇睇，咁啊，到時咁啊，總翻嚟真係大把嘢講嘅其實，我哋自己個人咁啊，今日唔知大家會唔會係咩咧？見到好多啲蛇蟲鼠蟻。我又冇啦。我又冇喎。但係冇辦法，因為今日係咩啊？今日就係驚蟄啊！驚蟄。What is 驚蟄？3月5號驚蟄係咪？驚蟄係啲咩啊？王子應該識答嘅。驚蟄啊！係啊。照計就係啲喺地下入邊嗰啲昆蟲啊、醒嘅時候。即係淨係地下嘅啫。叫做慢奶啦，係啊，即係咩叫冬慢奶眠完之後咯，冬眠完之後。即係佢慢慢奶嘅。慢奶就醒尿過來咯，慢奶咩嚟㗎？好犀利，仲係好認真咁答喎！你啊，好厲害啊！驚蟄係把刀咯，好厲害啊！把刀，好厲害啊！黃景把刀。唔係當年有套戲咧係好出名㗎，即係有關講驚蟄呢一樣嘢，係嘛？又同盧海鵬有關。盧生。係啊，
佢一坐低，俾哇嗰個叫咩啊？小奄奄啊，好似係。小煙煙係咪啊？啊嗰套啊，我唔記得咗邊度咩名啦，唔好講啦，係咁一坐低俾幅相佢，你同我打呢個。我竟叫係啊，你同我打呢個。啊係嘛？咁啊，哇！做咩打佢啊？邊個一問做咩打佢？係阻我上位。好記得呢個對白，係啊，好記得呢個對白，係咪好一流？呢個完全係傳統咯。其實經籍就係咩咧？就係專係愛嚟咧打小人。係咪因為佢哋趌個頭出嚟啊？即係同啲昆蟲一樣。昆蟲啦，或者係即係第一個趌出嚟嗰啲咧，咁就專打第一個趌出嚟嗰啲。嗰啲係地呢期興用玻璃樽喎，打地勾咗啊你！勾咗㗎啦，2個禮拜後啊。要維他奶。咁可能2個禮拜後仲用緊玻璃樽咧。又睇下電影。哇！維他奶玻璃樽，我已經冇咗個印象。維他奶玻璃樽爆唔到㗎啲齋坑嘅。夠啦，夠啦。坑啊！哦，即係齋係我哋坑係嘛？啊！阿亨師兄啊！入主題咩啊？呢個係主題嚟㗎啦，呢個經籍啊嘛。哦。因為經籍，因為講俾大家知，即係點解呢個會同我哋呢一次講我哋呢個26年啊，第一次嘅修心啊，修心之戰會有關係嘅，絕對有關係嘅呢壇嘢，係嘛？喂，咁你哋有冇打過小人？打人就有，但係佢少唔少啊？佢都少。佢都少。如果唔係都唔使打。即係佢可以，即係可以少打越嘅，細，即係佢可以少嘅，但係唔係一定要打嘅。齋少。齋少係嘛？咁即係有，即係都有打過喎。冇啊冇喎，應該我俾人打多啲。你咩？你周身痛啊？唔知啊，但係應該成日俾人打啦，周圍得罪人㗎嘛。哇！已經去到咁樣我係嘛？咁啊真係陰公啲啊！咁啊傳統啦，但係其實呢種傳統嘅其實好奇怪，即係最開始其實就唔係做呢啲嘢嘅，都講得明經籍啦，係嘛？咁就即係所有嘢咁啊驚咁啊醒啊！係。咁就咩蛇蟲鼠蟻咩野獸啊！野獸都包嘅。野獸都包，咁就即係嗰啲之前好出名就係喺呢個冬眠之前啊，嗰啲紅人啊食人噶嘛，係嘛？咁我喺呢個時候就唔去得㗎啦。咁麻煩啦，之後我就係去日本屌。熊出沒。唔係呢次我帶定武器㗎。有咩武器？去屠熊啊！係啊，我自己咪就係武器，我自己就係武器。咁啊，即係佢哋經籍就出嚟揾食啊！就係啊，經籍就出嚟揾食，餓啦。係啊，對啊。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咩啊？係點解要祭白虎啊？祭白虎係呢個就係經籍傳統係要做嘅嘢。其實你都鬼眉你啊鬼眉。有九龍咪得咯。龜眉其實唔使有鄉音嘅，龜眉有 English。因為但 English 咧，你都有好多鄉音喺度喎。有口音。係啊，好多口音喺度喎。你由開頭你試下問下啲年紀大嘅，即係好似王子嗰啲咁樣。哦，OK。咁啊，即係你係啊，爆呢啲。你聽翻最早期007啊，呢一個嘅新康納利嗰個時候啊，其實新康納利已經唔算，我冇講羅渣摩啊，嗱係嘛，佢自己爆出嚟嘅。你哋呢啲全部啲人名嚟㗎。係啊，我以為你講緊利賓納。唔係啊，佢哋全部英國人啊，係英文人嚟㗎，係英文人嚟㗎。嗱咁佢哋咧，佢開頭嗰紮英文啊，佢仲有好多咩啊？仲有好多呢一個嘅愛爾蘭嗰啲口音。係點㗎？需要佢咁你聽翻阿新康納嚟講咁咪就係咯。你特務嚟㗎嘛？所以佢咪要有呢個咁啊？哦，你明？哎呀，終於明啦。
你係零零花咋？啊，仲有3個零零公。零零財，零零起啊！唉，真係係嘛，所以去到邊度都要有鄉音，咁啊穩陣啲啊，開心啲啊，係嘛？咁啊，祭白虎其實就係啲咩咧？咪就係即係好似而家你有陣時你係嘛新年打鑼打鼓啊，係嘛燒炮仗啊，咁就我哋啊咩啊可以嚇走啲小動物啊嘛。啊，咁就係呢個咁嘅時候，好嘅，係啦，咁就佢即係不斷傳統落嚟啊，走出嚟，哇！如果你橫掂都係我哋嚇走啊，我話不如我哋嚇走啲小人，所以咪變咗打小人，由嚇動物變咗嚇人。係啊，個嚇人啊，係啊，因為動物開始唔恐怖啊，人恐怖好多。係啊，人恐怖好多㗎，而家人係恐怖好多啊，咁啊，所以就不如嚇下人好過啦。咁就用呢個咁嘅方式啦，咁啊，其實以前就唔會有相啊，係嘛咁啊，整個名出嚟，整個名又未必有人哋嘅時辰八字啦，咁啊整個名，攞兩張紙，咁就揾啲拖鞋，即係所以唔用拖佢，哦，你方便攞嚟打小人嘅，隨時隨地就除拖鞋啦，哇，好方便，我打曱甴多，好方便。打曱甴多，係啊，唔係嘅，以前就唔係用拖鞋嘅，其實係用嗰啲即係嗰啲嗰啲竹鞋嗰竹石啊，屐唔係用屐，係嗰啲即係未築成屐嗰啲草啊，草鞋咧，佢攞一斬啊，係咁喺度搏，我即係淨係攞個草。係啊，一堆咯，一堆咁係咁喺度，係啊禾稈草嗰啲啊，係啊禾稈草咧，哦係啊，佢綁大閘蟹嗰啲啊，嗰啲唔係水草咩？鹹水草啊！嗰啲鹹水草哇仲死啊，俾佢搏仲大鑊啊啲劑，咁我搏佢。再搏又搏，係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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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搏，係啊，係咁就係咁就，係咁就係咁就，係啦，係咁就係咁咯。明嘅就明啦，係啊，呢個位明嘅就明啦。係，咁啊之後去到即係個再先進啲，開始有相啦，啊就俾相人啦，啊就係咁咯。有個歷史，畫佢個樣咯，如果冇相，好容易錯啊！點錯？即係你例如可能你俾我畫，一定錯。俾你寫名都大劑啦。係啊，全部甩晒㗎，全部甩晒㗎，你唔知佢係即係唔知究竟係打邊個㗎，其實好大鑊㗎。咁所以咧，真係點解話呢一個都係要有主題咧？喂，我哋用啲咩形式去真係去驅趕小人？你覺得？佢由而家我哋啊喺呢個真係啊，我哋叫做覺醒年代，係咪用呢種形式啊？即係話係一個我哋係針對性，人哋做啲咩嘢？我哋用呢種方式去處理呢件事，有必要理會咩？對放下對，啱。所以好多傳統其實講俾大家知，呢個咪就係咩啊？呢啲咁嘅傳統係好困住一個人嘅啟發。即係有啲人如果年年都去打咧，係啊，年年都咁執着啊！你本身就有好多情緒擺咗喺入邊。對，情緒係咪由呢一種形式去處理？其實呢個變相一個逃避，完全一種逃避嚟㗎，係嘛？你係嘛？好似而家都即係講翻啦，係嘛？都3月5號都正月尾啦，係嘛？係咪過咗？好似新年
喂，而家仲有幾多人都跟住佢傳統啊？好似冇乜人咁做啊！都少啊！我覺得搭車即係已經好少人好似以前一代二代啦，或者着晒嗰啲唐裝啊，因為有啲真係一家大細都會換晒嗰啲衫。佢攞住個嘉頓餅啊，雜餅，雜餅啊，雜餅記住係雜啊！餅，係啊，所以而家唔係用維他奶樽嚟坑人，用罐喎，用入罐邊要咯裝到餅，確聲即係總之未食住嘅，未食住嘅反手又得，反手又得，嗰個係個罐蓋啫，係我係成個罐啊，車落去，我係成個罐未開啊！係有埋嗰個永安嗰個包嗰啲紙啊，嗰啲係啊，成個懟落個頭啦，佢穿係笠落去，係咪唔會啦？係嘛？呢個就係咩啊？仲有咩啊？嗰個曲奇啊，嗰個乜撚嘢曲奇係啊，係啊，係，仲有花街朱古力。我蘇花到而家我未見過啊，未見過。好似真係冇乜。今年係冇乜咩㗎，我見到有人稱住走嘅，但係好大怨氣咯。稱住啲咩啊走啊？稱住個袋藍罐曲奇走嘅，哦，係啊，唔係啊，有陣時咧好有怨言，好似好想揾個垃圾桶擺低就走。嗱，你講起呢樣嘢咧，有陣時咧逢星期四咧，都有唔少人咧攞住唔少嘢走嘅。係好大怨氣。都冇嘅，都 OK 嘅。唔係啱啱上次我哋去食嗰間嘢一樓啊，一流啊！係嘛？阿伯母都讚啦，係嘛？嗰隻雞啊，第二朝就得翻隻豬啦，頭豬頭啊，得翻隻豬哇！頭。哇真係好撚好食，出色。屌我真係要去一次，真係好撚好食。着10條褲搞唔掂嗰間嘢。唉，唔掂啊！真係冇啦，我哋以前食開嗰咧唔得啦，唔得。即係我寧願係即係搭幾程地鐵都要去嗰度食。冇錯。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即係唔係好遠嘅咋，係啊，好方便，好方便。你地鐵出口一出就係啦。咁啊，即係有人催你又問啦，咁啊追佢俾條拎你。唔使揾追福得㗎。係喎，係喎，又得喎，搭我朵得㗎啦，去到嗰度。又係喎。係咁讚啲阿姐皮膚滑。唔係嗰個又好離譜嘅，即係呢單嘢又係好撚離我譜。出自真心嘅，你摸過嚟喎，唔使摸啦呢啲。係啊，你最重要嗰點就係你之前你讚過人嘅，係啊。跟住 reject 得。係啊，但係真係一嘢 ban 埋。後尾原來源於係人嘅啫。係唔係係源於人嘅年紀。又唔可以咁樣講嘅。啊咁啊，即係你原來你真係好氹到啲某程度上啊，係嘛？係啊年紀係啊，喺某程度上嘅年紀嘅女性啊，揾食呢啫。啲 friend 嚟喎。好犀利啊，好犀利啊！過廿年哇後再同你哇講咧，哇！屌哇！佢真係笑到啊！佢摸我個頭啊！佢摸你頭咩係啊！佢摸你啊！佢咁樣梳梳個頭啊！佢冇出聲喎，佢冇嗌唔好喎，絕對唔抗拒，佢冇 say no 好願啊，意嘅，係完全冇 say no 有冇攞喎。埋隻手俾人摸？佢爭啲想摸我。係佢要摸翻你隻手，哇！你隻手仲滑喎，跟住搭落去，爭結果少少都唔知你做廚房，爭少少，我畫過佢嘅，下次有行機會落去跟住捽咁。屌發生過咁多事我都唔知。個過程係發生咗好多細節。唔係我懷疑我掛住食嗰嚿雞啊，因為實在太好食。唔係嗰隻乳豬都好撚離譜，超勁！入口即溶。乳豬好耐未試過咁好食。咪用佢脆到唔係簡單乳豬，之前嗰啲係有啲係淨係個皮脆，個肉好鬼硬啊！好離譜啊！好離呢個譜啊！係夾埋咗一齊。係啊，好好食，都唔知點講好。話少講到好似我哋有份咁樣啊！即係第一就係講俾你聽，就係因為我哋冇份到先即係完全係真心推介啊！不過放心啊，遲啲有得食係嘛？因為以後都食嗰度。整碗攞走，條魚哇！如果俾阿芬姐去分啊，佢一個人食晒啦。唔係啊，就一落匙羹嗰下咧，落去。哇！
嗰下已經話㗎啦。呢啲咪魚咯。嗱，你諗下我講得係幾專業啊？因為我哋係用匙羹嘅，嗯即係唔係用筷子，即係兩隻匙羹嗰隻，真正分魚喎。真正分衣嚟嘅，真正分衣。哇！原來真係你咁離譜嘅，搞到我依家好想落去揾翻阿姐，我要唔係食，係揾阿姐啫。淨係係啊，淨係揾阿姐點都要唔係食㗎啦，係嘛？即係呢一個其實係個做人態度，做人態度真係我哋正所謂係呢個末法嘅時代啊，亦都係覺醒嘅時代。喂，做人係咪應該係要咁樣？即係仲用一個係敵對發出自己怒火啊！即係呢個係貪真之嘅真啊！用呢種方式去對待呢件事，冇可能㗎啦，其實。咁你哋都已經知，因為我都講過唔少次，係嘛？你哋都你哋嘅修為都已經去到某一個程度上，都會明白復仇報復係嘛？呢種咁嘅心態，只會都係自己受。但係有好多人都仲係處於佢累世嘅因果，今世又要我打翻你，下世你又打翻我，佢哋就冇了結咗呢個因果。你而家直接係講最重要嘅要點。嗯。點解佢會有呢個現象？就係因為因果。嗯。呢個現象係源於因果，所以一去到因果嘅時候，我哋應該要由處理因果嘅方式去處理呢種現象，唔係去淨係去處理呢個現象。因果嘅方式，我哋可以點樣處理？我哋成日都會點解就係話要咩？要多謝某啲人，係嘛？你冇佢，呢個世界就唔會分裂。即係所有嘅呢啲咁，我哋直接所講嘅撲街，其實你係要咩咧？你係要由佢身上去學習，去接受磨練，係有呢種形式，係嘛？唔係再淨係去咩咧？去睇佢我睇你幾時死，我睇你點死。係嘛？唔係由呢個方式，有個因果。但好過癮啊！呢次點解我呢個26年，尤其是26年啦，呢個嘅赤馬年啊，第一集就講呢一樣嘢。可能大家喺呢一個嘅新年農曆新年嘅時候，就算硬少多，你都會有機會，你會見到，係嘛？可能某啲嘅屋企人見到好多唔同嘅人，你會見到有個極端走出嚟。有啲咩極端啊？最會成日聽到嘅就係我真係而家真係係咯。唔同晒咯，係嘛？得閒咧，我就走上去食個飯，冇再揼個骨呢一樣嘢，好似冇晒咁，我唔知點解。有嘅，唔我講啫。我未去過，收埋唔知咗呢啲人講嘅。我未去過，真係唔知。揼個骨咁搭車好快。秋官腔係嘛？呢個係秋官腔咩？唔係，呢個係大時代嘅時候，唔通？呢個係呢個咪就係極端。
即係話而喺呢個咁嘅世代裏邊，你會見到有唔少人被所有嘅大話去引導，佢自己被呢個大話去蒙蔽都唔知嘅人誒有好多。佢哋依然跟住個鐘擺去行，嗯，發去邊就行去邊。冇思想，嗯，冇思想。但係大家特別係睇到呢個節目嘅人就好過癮，完全係同佢哋係另一批人。會唔會去揼個骨？唔使啊嘛，俾你答咪得咯，係人都識答啦呢啲嘢。你都係想我哋咁講啫。搶答天才。我就想用阿吉吉嘅例子，我唔知3月5號佢嘅手點啦，另但係外喺我而家錄音嘅時候咧，佢嘅手就好開心嘅。但係你使乜上去揼骨啫？係嘛？2下搞掂。係咪真係兩下？誒，你又理解翻啦，由 Jerry 講翻啦，咩叫為之一下？唔放手為之一下。我以為響嗰2下聲為之一下，係佢一日唔鬆手都係一。都係為之一下，係。都話當年我即係啊，即係仲好多時間喺度做教練折磨人嘅時候咧，咁坦白得唔得？係啊，你知唔知我點樣數嗰10下㗎？唔想知，永遠都數唔一到10。唔會有希望數嘅。到8，跟住哎呀，又唔記得數到邊。我又唔會嘅，咁我呢個太撲街啦！呢個大撲街，我做唔到。我聽下你嗰個有氣。係啦，我話點樣嗱？我跟住去翻我通常嗰個時候咧，我係會咁嘅，係會特登係大家練掌上壓啊，或者拳上壓嘅時候咧，嚟開始先，即係舉起咗隻手先啊，舉起咗，好啦，唱首歌。喂，你嗌得未啊？嗌咗啦，數啦，嗱，大家放心，係大概撐緊啦，唔好再講啦。係啊，撐緊人，大家放心，只係做10秒嘅啫。咁你數未啊？已經過咗廿咁秒。係啦，啱。咁我而家咧開始數啦。準備開始。1、2，哇！咦？你做得咁好嘅？哦，3，咦？我數到邊啊？數到1，咁即係下一個係2。係啊，冇啦。哇！簡直嗰種嘅折磨啊，即係喺心態上嘅折磨，簡直係10秒猶如10個鐘一樣。冇分別㗎。講就話10秒啊，去到我最中意就係去到9啊，去到9個啊，我哋就快完個咯噃。係啊，講翻10秒嘢先。係啦，咁啊10咁啊，哇！大家嗰種嘅興奮啊，真係。嗯，佢哋會唔會打你小人？應該唔夠力，係啊，都冇力㗎啦，冇力㗎啦，好遠。怕咗。完全冇力。攞張相俾阿姐。所以好慘嘅以前，即係一去到即係一去到操體能嘅時候咧，個係寧願想走啊！咁你以前唔識。你識我，諗你唔想同我講嘢，你就係想嚼我你。哋唔需要喺佢手上面操體能。係好陰公。我即係我諗起我都覺得，即係如果我係佢哋，我都覺得陰公。你走咗啦。我你直接嚼佢啦。我嚼咗佢啦，我嚼咗佢啦，啱嘛？咁其實你好睇透因果呢件事，好睇透啊！即係作為嗰個地獄式嘅教練，係啊，好完全看透。佢唔 care 啊，完全。將因果玩弄於喺掌上邊。其實你好簡單，你只需要唔使理人哋感受咪得咯。嗯。係啊，你即係嘛？做治療就係咁啊！哎呀痛啊！但係我有度好，我會幫人哋嗌嘅，即係話你哎呀你痛啊！哎呀
但係佢嗰下嗌同你嗰下嗌唔同喎。係啊，我嗰個嗌咧有少少打雞屎咁樣，係啊，係啊，即係嗰種係幸災樂禍嗰種咧，好涼啊，好涼啊，受嗰個就好撚熱，我就好涼。我喺度咁，即係個個都知啊！你痛嗰啲位咧唔知係大力啲。咪所以使開心錢就係咁樣咯。就係咁解啦，就係咁解。係咪啊？覺醒啊！成班會點樣啊？即係其實就係而家我哋睇節目嘅呢一班，我哋呢一班人會唔會跟傳統咁由頭到尾都唔使？係嘛？你係嘛？初三係咪有赤口？完全冇。日日都係。係啊。幾時都可以。幾時都係。其實我哋逢星期四都係。因為我成日都食日本嘢啊嘛。赤新啊！拖羅嗰隻嘢咪叫赤口咩？嗰隻叫赤背。仆街係啊！嗰嘢叫赤背。嗰塊叫赤身，嗰隻叫赤背。哦，個身叫赤身。係啊，嗰係赤口，青口，唔係赤。青口就唔係食日本嘢嘅喎，唔係喎都有喎。咁啲肉咧？酒煮青口，酒煮青口。啲肉咧？肉赤唔赤？肉都赤埋咯，埋單嗰陣。肉真係永遠都唔赤，肉真係永遠都唔赤，真係好鬼死開心啊！唔會啦，大佬仲搞埋晒啲咩啊嗰啲，屌你咩初15先拆利是，你都黐線。初一就拆啦，乜嘢我轉頭就拆啦，即係我好有禮貌㗎，我唔喺人哋面前拆。甩下先，我好有禮貌，使乜甩啫？屌你乜鬆少少已經見到佢咩顏色啦！我使撚甩佢咩係嘛？咁啊，轉頭我將我利是封抌咗個垃圾桶啦！屌你最緊要個餡㗎啫嘛，係嘛？你使鬼仲係好咁冇需要啦。其實覺醒年代就係咁啊，分開兩批人，就係呢種極端。一種你好聽啲講就話好傳統，其實即係咩咧？唔會寫。英文嚟啊！係。猛實。嚇？文室啊 ！Stubborn 好嘢嚟嘅。好猛實。Stubborn 好似中文啊！呢個似中文啊！呢個。我學中文啊。呢個反而似中文啊！是特品咯。啊，是特品啊，是特品。呢個反而我覺得似中文嘅，猛實就好明顯係英文嚟嘅。啲鬼妹中文都幾好。A B C 啊嘛，佢啲淨係識 A B C。第二種就係我哋呢種人咯，係嘛？我哋完全係唔會係跟咩傳統，屌你老味，有假就放啊，係嘛？死人都要咁。個頭你而家你睇翻下啲飲食嗰啲嘢，哇！大佬喂，如果香港嚟㗎，以前喂邊度會咁早收㗎？係嘛？你而家你商場嗰啲嘢直頭係咩啫嘛？即係係嘛？無休啊，10點食晒，全年無休㗎嘛以前。如果而家嗰啲哇跟晒某笪地方咁，唔知年20幾就已經收嗰啲黐線嘅，點解要咁做啊？屌你翻鄉下啊嘛！點解要咁多人翻鄉下咧？誒，把幾咯，咪就係。唔係淨係講跟唔跟傳統，其實講咁耐，我哋最重要講嘅係啲咩？其實係睇個人喺生活上每一件事裏邊，用啲咩心態處理。但我唔講覺醒嘅人，我哋個覺醒嘅人係咩咧？點解我哋其實呢個主題就叫天人覺醒。我唔講我哋一班人係點樣先啊？
你試下由個心態又出英文啦，呢班猛實對於每一件事用咩心態去處理？係咪好似初四咁樣？初四咁會點啊？初四咁嘅樣啊？錢又使晒，仲有咧，假又冇買，但係又冇埋咗咧，最後嗰句先最硬心噶嘛，仲要翻工。工又要翻，係嘛？呢下先係最硬心噶嘛呢句，點解要用咁嘅心態？個意思咪就係、喂，屌你嗰份工，屌佢真係純粹係咩啊？好似係揾錢嘅啫喎，即係唔係真係你想做嗰樣嘢？純粹生活生存。生存，好老實啦，我哋講得再深入啲，我覺得佢哋連生活生存都未到。生活要有嘅係啲咩嘢？喂，係咪淨係起居飲食？我哋講健康都要咩？都要身同埋心啦。每人係冇生活嘅。如果你又講到生存呢兩個字，我又想喺下個星期下一集 Eason 嗰度先講，因為嗰度係講到有關人嘅健康要有嘅係啲咩嘢？我哋講修行講修心，最主要都係咩？就係生活。要有生活，衣食住行只係其中一點，4樣嘢，但其中一點。要有嘅係啲咩？你係要去揾翻真正你自己咁多世做開嘅嘢。咁當然。即係可能而家你哋心目中都會有一個問題，個問題就係、屌你老味，點解其實我哋要揾？喂，點解我哋要喺之前嗰世離開之後，要你去忘記晒你之前有做過嘅嘢？係嘛？我都用咗。對上嗰幾廿年都全部我都唔撚知我自己做過啲乜撚嘅，點解要咁？有冇諗過？即係俗語所講嘅孟婆湯，係嘛？要你走嘅時候，飲咗呢碗嘢，乜嘢都忘記晒，點解要？算唔算係要放下？即係呢個好似好強制放下喎，唔係你本身嘅原意想放下嗰樣嘢。但係你點解？記住，未必幫到你咯。佢點解會幫唔到？佢會一路咁樣加強你嘅執念，厲害！或者係其實我又覺得記住係真係好似冇乜意思。我覺得好似 reset 一隻 game 咁樣。係。你上一世行翻嗰一套嘅，你下一世再重新行翻嗰一套，你嘅選擇會有唔同咗。嗯。呢一個就係睇你喺每一世經歷嗰個功課係同一樣嘅嘢啫嘛。俾多個牽使大家嘅，每一世你冇辦法，你都係會有一個課題。喂，但係你會諗，喂，屌你呢個課題，就係因為之前我冇做好嘛。咁點解要去忘記？
記得唔係易啲咩？係嘛？冇得新嚟過咯。重新嚟過啦，冇咗個限制，冇咗個限制。多咗你可以由頭。你喺唔同嘅體驗嗰度去重新領悟一啲嘢。嗯。全部你所講都類似，但係你頭先咧，丁頭先我講有個位咧，其實好撚近㗎。其實係啲咩咧？係同個執着有關。原來我哋當每一個人嗱，其實呢個完全係一個最大嘅慈悲嚟。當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只可以假設，因為個系統唔係咁做。假設我哋係記得晒之前咁多世嘅嘢，你由新嘅世代一開始，因為你好清楚你所有嘅課題，你會點樣？有冇諗過？必須要過關。反而係冇必須，而係好清晰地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嘢，咁樣就會有一個貪念之心去做，你要去完成嗰個課題。捷徑。你要好想做好個課題，就係因為你知道晒啊，反而。去到呢一點，可能大家都仲係未明我想講啲乜，因為我未講到最重要嘅要點。最重要嘅要點喺邊度啊？最重要要點就係喺當你要去處理人生每一個課題嘅時候，其實係因為就係要經歷磨練啊！如果你唔去忘記，你唔就一張白紙，你唔會磨練翻出嚟你要去處理嘅課題嘅。所有課題都要經歷痛。喺《十月圍城》嗰套戲最出名嘅孫中山所講啊，所有革命都係咩啊？都係痛苦啊嘛！原來就係要經歷痛，你先至可以去處理到個課題。不過如果你一出世你知道晒，唔會學到嘢㗎，因為你已經知道行嘅所有都係捷徑。係啊。所以又去到開頭，我哋開頭講翻係嘛？屌佢俾你痛，你要多謝俾你痛嗰啲人。點咪即係我？辛苦晒。你又話即係你好撚痛嘅時候，你仲係多謝多謝，多謝你令我咁痛。好撚變態好仆街啫，其實就係咁解。我哋去點樣去我哋所謂就係話我哋而家喺個世代點去分呢啲人都當我哋唔使分嘅。我哋去理解，去理解好多身邊又好，呢個世界所見到嘅人又好。有啲咩人會係咁？即係就係我哋所謂嘅天人覺醒嘅。我哋天人覺醒嘅意思就係你喺之前已經喺係一個好高維度嘅地方生活嘅，例如我哋所講兜率天啊咁呢啲。點解要落翻嚟？等同呢個咪就係講翻彌勒嘅出現。喂，佢本身由頭到尾以佢嘅程度，使鬼落翻嚟人間咩？但係就係要落翻嚟呢個凡間，
特登去受翻個苦難，去渡過苦難。呢個就係有一個真係我哋叫咩？就係體恤人世間嘅一種慈悲。咪行翻《西遊記》個故事一樣。對，其實所有我哋而家睇緊呢個節目嘅人好係嘛？你哋有全部，其實根本都係咁。大家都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感應能力，係嘛？有陣時我哋叫咩咧？嗱，即係啊，尤其係我哋喺呢幾年所見到嘅嘢、所睇到嘅嘢、所經歷嘅嘢，你點會知道佢哋？我哋就係所謂嘅天人。就係當佢面對住更大嘅苦難，佢都仲係堅持佢嘅良知、佢嘅善良。點解呢一點係啊？就係因為喺更高維度嘅生活裏邊，所有嘢嘅生活基礎就係源於善，就係源於善。呢個係個德行啊，即係呢個本身係個生活基礎，而唔係嗰啲咧喺呢個世代仲喺度講緊，哇！屌科技有幾高，賺幾多錢，唔係嗰啲人。所以直接咁所講就係，喂，我哋唔會去同呢啲人係會有好多嘅交往接觸，因為就係咩啊？就係吸引力法則、頻率問題，都已經唔需要再追逐名利嘅嘢啦。到最後都係講翻係精神上嘅滿足啫。係啊，對。所以一去到呢一點，其實正正就係我哋呢個頻道，佢講嘅係啲咩？個主旨係啲咩？純粹就係講翻俾我哋所有嘅天人所講、所知道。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其實純粹就係揾翻自己。嗱，呢一樣嘢，你話淨係由個即係個因素就係講善良呢樣嘢，咁你梗係好虛煩啊！嗱，你實際上咧有啲嘢咧都可以見到啊，你就係睇佢隻眼，睇每個人隻眼。係嘛？佢眼神，佢都會見到，係嘛？佢哋所謂嘅心靈之窗，其實嗰度係顯示晒咁多細嘢啊嘛。呢個實際上喺呢個我哋呢個維度人世間你所見嘅嘢，呢個係最直接嘅。然後第二個你先可以睇到佢行為，你行為先見到佢有冇善良嘛。係嘛？咁當然第三個梗係由把口嗰度啦，係咪？咁呢個亦都係容易啲去分啊。究竟佢本身係咪？我哋所謂就喺上面落嚟，喺個星年代好多㗎。我哋有好大一批人。係喺呢個咁嘅年代，特登喺呢個咁年代先至出現嘅。其實點解要喺呢個時代出現？我哋唔喺二次大戰，我哋唔喺第一次世界大戰，係嘛？唔喺
更加早少少嘅可能辛亥革命啊，係嘛？嗰個變化都大㗎，係嘛？由一個王朝去到民主憲政，點解唔喺嗰度？特登要喺呢一度，因為呢一次呢一個嘅戰爭，先至係最大嘅一場戰爭。呢一場嘅嗰個戰爭啊，係咩啊？絕對係一個覺醒之戰。其實你講覺醒之戰，事實上，最重要嗰個位都只係每一個人自己同自己嘅戰爭。對啊，啱啊，係啊，我又揾翻自己嘛，就係自己嘅戰爭，唔係再係一個頭先我哋講到第一次世界大戰、第二次世界大戰嗰啲係真係人肉係嘛？唔係即係講打講殺，唔係講打講殺咯講心。對。所以頭先我哋講嗰種係嘛，仲喺度講緊哇某笪地方好撚繁榮，話啲嘢好好食嗰啲黐撚線。點解我哋會覺得黐撚線？咪就係因為其實係連佢哋係連呢一個討論嘅範疇都談唔上。大家已經去到嗰種就係咩？就係屌你中意你咪上去咯，連呢個都快啲時講。所以呢一次係嘛，我哋喺26年第一次嘅修心之戰，呢一點係好重要。好過癮啊！我喺2-3個禮拜前啦，即係新年之前到啦。有對夫婦咁我哋喺英國翻嚟啦，咁新年後嗰段時間都要飛翻去㗎啦。個男嗰度有同我咁講嘅就係，因為一定會講到下就係，因為佢講翻即係由幾時開始識我啦？若佢哋係好很早啊，即係第一次我上某一個台嘅節目，我講紫微斗數，我話仲喺度講嘅就係我仲遮撚住塊板嗰個時候。到而家，佢話直頭你嘅改變係大到佢想像唔到。佢即係話由開頭我都有同咁講，喂大佬，我淨係分享術數啫，我乜撚嘢都唔識。到而家去到簡直係即係唔單止係捉鬼啦，直頭係所有嘢全部知道晒。我講呢個 case 其實就係講嘅就係，我哋呢一班天人，我哋形容為天人，我哋個個喺個年代都只不過都好似我咁樣，你哋個個都係好似我咁，會揾翻晒你喺之前你知道嘅嘢，你做過嘅嘢，你有咩能力，全部都會。因為呢個覺醒年代就係咩啊？當醒咗之後，就係由我哋呢一班人去帶領翻人類嘅黃金年代，即係又係我哋先係主導，唔再係嗰啲所謂嘅功名利祿啦，已經唔再係嗰啲人，佢哋只有退場，只有被清洗。好啦，咁
冇啦，我哋喺呢兩集錄音兩集裏邊咧，咁就唔會知道咧數字有幾多嘅嚇，我淨知道咧你要唱歌，有歌聲嘅啫。但呢首係好特別嘅，頭先我想揾佢好耐，屌我要支咪擺埋嚟。我想揾呢首歌嘅歌名好耐，可能有機會丁丁會知嘅，因為呢啲係唔係普通歌嚟啊？只可以講係有機會嘅啫，我都真係唔知啊！我唔知個方向有冇揾錯添啊，個方向。咁啊，睇下大家知唔知啊？可能你哋在座都可能會知咧，係咪？打嚟啦，嚟啦！我唔驚啊！呢啲新咪真係好好嘅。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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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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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㗎啦。唔係要唱成首啊！正常都要嘅。隻歌叫噔噔噔嘅。原來真係有人識嘅。我揾咗幾耐啊，歌名我都揾唔到。我覺得我係要裝嗰啲咧，有啲 Apps 咧係你播嗰個音樂，佢會講翻出嚟嗰個歌名係啲乜。我諗有啲難。你叫佢估歌仔啊，真係。好難咩？我唱得好清晰啊！好難。Anyway 嚇，咁所以係點會認唔到㗎？真係離晒譜啊！係啊，啲我就係啲 Tango 啊。係啊，但我都噏唔出係乜嘢。係有啲熟嘅。係有啲熟㗎，係好熟㗎。咩都有啲熟㗎啦。係好熟㗎。係咯。係啊，Tango 嗰啲係咯，隻手咁嗰啲咁樣㗎嘛，係啊。某啲即係大家睇唔到啊，大家睇唔到啊，係啊。想謀殺咧，仲要喐手。唉，攞命啊！真係。好啦，咁啊，下星期見，拜拜。拜拜。拜。